大家有冇發現，我哋嘅消費習慣其實已經被洗腦，買日用品去超市，護膚品去莎莎，營養品就去萬寧屈臣氏。但其實仲有好多選擇，好似牙膏咁，好多人淨係識得買廣告打得最多嘅大品牌，但係有冇研究過成分適唔適合自己呢？做個聰明嘅消費者，真係要睇成分，試過先知。我真心推介呢個蜂膠牙膏，佢係用天然綠蜂膠、綠茶精華、木糖醇，仲有乳香油同木藥丁，消除牙菌斑、防牙石、護牙齦、防蛀牙、改善口氣。通過咗美國 FDA 嘅認證，安全放心。如果有唇瘡或者口腔傷口嘅朋友，可以直接搽上去止血消炎。再講下呢一支抗菌牙刷啦，佢用咗0.03mm 嘅超細刷毛，柔軟有彈性，深入牙縫清潔牙垢，杜絕細菌。仲添加咗99.9% 嘅黃金粉，有效抗菌。手柄呢係用飲水樽級嘅 PBT 材料，無毒衛生。市面上咁多優質抵嘢好賣，係時候要改變固有嘅消費模式啦。想免費體驗呢一套牙膏牙刷呢，快啲留言話我知。